沙話冇錯，睇而家，咁右手邊你知啦，右手邊冇一把人自己。呢個我哋火州落去，咁佢揮發性勁啲啫。所以最 original 嘅香水咧，呢個我哋嘅出產處咩啊？就埃及呢個位置。5隻牛過嚟啦，兩隻加多5隻牛咯，所以祭司識俾人服正常乜都識咁，所以8到錢。